就嚟食豬豬啦！哇，好癲啊！我哋仲諗住買唔到啊，點知好核突！唉，我好眼瞓啊！呢一個係新血，喺我嘅影片之中嘅新血出現。其實都而家12:3，仲有一個鐘，仲有1個鐘先上機啦。唔係㗎，未得。我頭先 check 咗，係因為首爾遲落開機，因為係大。哦，咁我陣間去到會唔會飄得好厲害咧？我唔知。機啊！我諗唔到廉航都有大機，我哋呢個佈局係2個位、4個位、2個位嘅。準備瞓覺啦！我哋凌晨機呢單嘢。我哋朝早機嘅關係咧，一早咧即刻衝去呢度，沖個涼唞唞。因為出境嗰度咧，跟住行落去一層 B1啊，呢度奧利維亞啦，跟住右手邊一閘 food court 嘅，跟住直去就係嗰個 Spa at Home 啦。但係咧好搞笑，依家呢個咧係 Spa at Home 啦，其實佢之前咧係叫做 Spa on Air， 我揾到勁耐揾唔到，依家咧就走啦，啱啱焗完桑拿。休息咗，瞓咗陣，快速入境嗰個真係要整，連嗰個網上嘅入境紙都唔需要填，話行一行啦。出境大堂 H 呢度即跟呢個窿位即入，就係整嗰個韓國快速入關嗰個位啦。你啱啱整完。入到去咧，佢有唔同咗嘅，喺攞號碼牌嗰度整埋嘅，咁你就先入去嗰個機器度攞咗飛，好快啫，幾分鐘搞掂。有佢幾分鐘？幾分鐘得㗎啦，7點至夜晚6點鐘，係啦個時間喺機場先食咗嘢先。食嘢。哇！呢個蘑菇麵包同埋碎蛋三文治。有一樣好奇怪嘅嘢啦。呢個蘑菇湯嘅麵包咧，跟士多啤梨喎，我唔明點食法啊！茄汁我都可能勉強明啊，士多啤梨，但蘑菇湯喎，唔知有冇人答到我？今日第2餐正係 Airbnb 樓下隔離呢一度，我都有 book mark 到㗎，咁啱咧又會真係喺 B&B 後面。1分鐘唔使喺度，呢一間韓國西式混合 fusion 意粉。呢個係店員個媽咪醃嘅青梅，即有呢個媽媽的味道。試下呢個菜沙呢個醃嗰啲青蘿蔔，我估咧就嗌咗呢一個香草配韓牛。咁喺呢間餐廳，全部嘅西餐咧都會用上一啲韓國傳統嘅菜嘅配料落去結合西餐嘅。咁我呢個咧就係香草加韓牛加辣醬啦。另外我再嗌一個好似人哋嗰啲泡菜湯鍋咁樣樣，不過就煮意粉。食落咧好辣，你見佢咁卜卜卜，你就知啦。試呢個應該韓式泡菜汁嘅意粉，有啲加啲水油芝士。豆腐嚟㗎，豆腐嚟㗎，豆腐。哎呀，係咁筆唔得添。有個羹有羹。頭先食完嘢，有人即刻屙屎，太辣啦！頭先嗰個紅色嗰個太辣，即刻爆
爆咗出嚟。但係其實係好食嘅，其實係好食，對我嚟講，係好食嘅。大約咧每個意粉都係17,000，係啦。跟住杯嘢咧就好似7,000幾，我哋夾埋 total 就幾多錢啊57,000幾， 57,000幾，即係300幾蚊，都 OK 啊。西餐其實都幾特別，幾好食嘅，食老西食。如果住喺呢頭咧，都幾方便嘅，都可以試下。只不過住呢度嘅民宿要行樓梯嘅，係啱啊，慘啲。因為我之前咧係從未食過呢啲韓式西餐，今次係第一次食，咁我覺得可以再挑戰下，即係可以上網再睇下有咩其他呢啲韓式嘅標準西餐可以試，幾特別。哇！竟然呢度買到啊，好嘢啊！哎呀，真係啲癖啊！我家長嚟啊！雖然我哋兩個人食3個餐，仲要係麥當勞餐，不過都開心嘅，因為做晒嘢完成。哇！好癲啊！我哋仲諗住買唔到啊，點知有一個去到一個好僻嘅麥當勞，竟然而家成7點幾仲買到。但係有2個人食3個餐咯，嚟到呢度都食麥當勞好啦，大癲啦！而家要開箱。好核突！呢隻真係好樣衰。呢張真啊，抵我個紫薯。哇，咁靚嘅又咁樣拍住，係咯，哇！佢為驚你扁咧，佢個筷子咧框住我，好細心。阿妹一定好惡㗎嘛，會有絲喎。咁點啊？哇，嗰度啊！每一餐都有咁得啊，都好有神秘喎，得意喎。芝士單嘢。